好，咁又開始咪。呢排又呢期好興呢樣嘢嘅，就西洋菜街淪陷。咁我想講咩呢？就係、其實我以前都嚟做過街 show 嘅。咁呢，以前呢，就我哋啲人又會俾人講啦，而家冇咗啦。咁我哋圍一陣人呢，就圍大概三四陣啦人啦，即係個圈啊。咁我哋會盡量叫啲人行埋啲啊，同埋我哋會即係差唔多見我哋個陣圈就大呢，我哋就會叫人走嘅。咁而家就唔同咗，而家嘅人通常都唔會叫人走，會不斷咁碌，不斷咁碌到個條街完為止嘅。咁其實個問題就唔係咁大，但係在於點，即係有啲人會話咁我哋有自由係有自由，咁問題。你阻住人條街行呢，就人哋嘅自由咩？人哋冇自由叫你行開咩？係咪先？咁有樣嘢想講嘅就係首先第一樣啦，點解會突然間多咗咁多人落嚟啦？因為就上電視啦，有人上咗電視上咗幾次，咁某電視台啦個節目啦播咗出街啦。有個人紅咗啦，即係佢喺度唱歌，咁啊紅咗啦，好多人睇佢。喂，呢個咪上我電視嘅，諸如此類。跟住咪咩咯？咪有啲人咪又一直走埋出嚟咯。喂，即係喂，好容易搏到上鏡喎，跟住又走埋出嚟咯。一上個鏡，然之後大大張紙咁啊印咗出嚟就話我上個鏡。講真句，我都上過，咁我唔覺得咩影響到我嘅嘢咯。我唔會覺得。咁而之後就誒，除咗呢樣之外，影相嗰班又上埋鏡，又上個鏡，跟住又揾到錢喎。點解？因為你菲林嗰啲相紙啊炒高咗嘛，炒高晒，佢有肉食有錢賺，咪一直擺檔咯。而且又簡單，求其揾幾個腳架咁擺喺度咁影相就得啦。咁我又唔係話即係鄙視佢哋嘅，我只係講翻個實情啦，因為都就係完啦。咁誒有啲人就話，咁你 band 友人哋自由啫，咁你影相佬咁人哋影相又關你咩事？阻條街，跟住之後咁你又唔話下人哋嗰啲功夫佬？咁我想同你講，假設真係殺咗啊一條街，淨係得翻2日呢，基本上冇乜時間玩呢，應該唔會落嚟玩，因為佢哋應該係嗰啲自由行嚟嘅，就申請7日時間落嚟香港嚟玩嘅啫，玩功夫啫。即係我見親好多都係嗰啲人啊，係啦，因為香港有都唔會出嚟玩咯。我知道好多呢啲高手香港一定有嘅，但係香港唔會出嚟玩咯。即係佢唔會特登公開晒啲嘢出嚟咯。咁同埋一樣嘢就係我想自律咯，但係即係我唔敢話，我喺度管你哋。我自己以前都做過街 show，問題係我度冇你哋咁複雜咯，做完咪走，或者我哋 group 埋一陣做完就走咯。即係我唔會搞到例如有檔誒個路口嗰度咁有個人跳舞，原本我同頂碗嗰個阿叔一齊㗎，跟住之後就又係分開咗就一檔還一檔，跟住之後鬥大聲。即係你哋鬥還鬥，你哋都顧下人哋感受啊！唔該，即係擋住條街之餘都不特止，又唔係真係咁得咯。咁即係你阻住條人哋行街，咁又要阻住人哋行街，而要逼人哋睇你哋表演喎。咁我真係覺得有啲難過咯。咁人哋有啲人 band 嘅話，band 有好老實講，佢哋真係好好嘅，起碼順得分開啦。咩分開啲咩呢？佢係成天人唱歌問題分開，老中青幼，有啲唱70年代啲歌啊，即係嗰啲咩胡楓嗰啲年代啲歌啊，有啲人啊中意唱嗰啲90年代嗰啲Beyond 嗰啲啊，唔緊要㗎，即係我哋分開咯，唔會話特登嚟打對台咁啊，你一檔我一檔就喺前面喺左右咁啊你搞到好似鬥大聲咁樣，即係唔使驚係嘛？鬥大聲又唔使驚啊！差佬都唔驚啊嘛，咁人哋唔係冇負嘅，人哋唔做嘢啫，即係你做嘢嘅話，一定做得到噶，係咪先？咁跟住有啲人又走埋落嚟唱歌冇問題，不過問題係即係
收斂下咯，唔係話你哋自由唔自由，自由咁你話自由咁我瞓喺條街得㗎啦，係咪先？你咁講自由嘅話，我除咗衫我都得㗎啦。咁唔係嗰人哋俾面你，唔趕你走啫，唔代表佢哋喂容忍你哋呢啲容忍有限度㗎嘛，係咪先？你條街係行人專用區啊，唔係表演區啊，大佬。你話表演區喎，咁你劃咗嘅話，你咪仲做咩咯？仲奉旨咯？老奉咯，咁你哋人哋表演啊都有時間，即係例如好似人哋嗰啲電視劇咁樣，我話算啦，雖然冇乜人睇，但係我都想講嘅就係，咁好似人哋電視劇咁，人哋都要播一播，間中揭一揭下，插下廣告，咁你咪學下人哋咁樣，唱下歌又揭一揭，間唔中去一去，去下廁所又好，吹下水都好，跟住之後你咪再為人再玩咯，即係可能你驚嘅嘢，圍咗個陣完之後。我唔想啲人散啊，不斷咁去大佬，咁人哋即係演唱會都係中場休息啊啦，係嘛？演唱會都咩？等人哋如果嚟咗，即係聽你唱歌嘅話，就唔會咁易走啦，係咪先？你而家你當咗行人專用區係紅館咁樣，唉算啦。咁問題你都學下人哋紅館嗰啲人哋中場休息啊，揾下其他人一齊去做下其他嘢啊，即係話歌得噶嘛。你係唔係喎？獨孤一味咁樣，淨係得你一個咁樣唱歌，但係又不斷都，然之後又不斷咁樣阻住條街，跟住之後不斷逼人哋聽你唱歌，而且又不斷咁樣。好似奉旨咁，我覺得就有啲如那個咯。咁所以搞到人哋殺街就，唉冇計。咁你如果即係我諗而家改變唔到個事實，但係我就想講翻呢樣嘢咯。咁我希望想大家就係明白到，即係條街嘅自由就你唔好理得人感受咯，係咪先？我話知你咩藝唔藝術賺唔賺錢都好，有啲人就可能藝術，有啲人就會賺錢。唉，我真係唔敢講咁多嘢啊！你話賺錢咪賺錢，藝術咪藝術咯。大問題係咁你賺錢藝術就盡量收斂下咯。俾到你盡噶啦，連警察都唔去過嚟充公你啲嘢，有權㗎。咁你就唔該照律下啦。自由唔係大晒，即係香港已經好自由啦。比住外國呢，人哋唔係咁噶啦，人哋真係可能開槍噶啦，驅散人群噶啦。唉，係咁啦，我唔講咁多啦。唉，越講越口臭啊，拜拜。